想揾一個阿媽都滿意嘅飲茶地方啊，真係好難噶喎。但係跟住順德人嘅口味咧，就肯定冇錯噶啦。鳳庭酒家開到嚟南海貴城啦喎，唔單止個廳可以坐到80位，仲有你媽咪最中意睇嘅燈光 show。你就話正唔正？海鮮翅係必備噶啦，水產品一定要夠新鮮先好味噶嘛。今日我哋就要食佢呢隻金牌燒鵝，聽講佢而家點我送雞喎，唔知係咪咧？就佢啲包間都係由順德嘅各個鎮街嘅名組成嘅，大良啊、亂教啊、溫安啊。覺得你食飯肯定要揾相熟嘅部長點單噶啦。Hello， 部長。開房，今日想食啲乜嘢啊？咁你介紹我肯定放心㗎，要阿媽中意食嘅你幫我安排啊。OK，冇問題。呢個係我哋嘅金牌燒鵝。哇！呢隻燒鵝滋滋聲啊，聽唔聽到啊？158，有我食又有雞食，正啊！最中意㗎啦，抵啊嘛。呢個係地甜甜煎餅咁樣嘅，佢粒喺度啊，成頂帽咁幫我剪開佢嚇。阿媽又最中意睇呢啲啦，個樣眼又好味，好酥香，入口嗰陣時係甜口，慢慢咬下咬下就會燒到出嚟嗰啲辣子醬整出嚟嘅。陣間我要試一下將佢夾住個燒鵝食睇下係咩風味。好大隻啊，脆皮嘅，知唔知？一定要斯文，我哋女仔食飯。正個燒鵝係咬開咗之後咧，個燒鵝腿上面冇脂肪，脂肪喺皮下面，我哋啲腿又嫩喎，好香脆。果然我可以講順德出品啊，有料到正。試下用鹹餅包住燒鵝食。好正啊！佢啲油，佢呢個皮又熟咗佢啲燒鵝啲汁。問部長有冇人試過咁食佢未？但係我覺得可以有，下次就兩個都點咗佢搭配嚟一隻酥香酥脆得嚟咧，入邊嗰隻燒鵝又好夠肉香味，好爽口啊個雞皮，佢連送個雞都咁好味，好過分啊！呢個係我哋嘅運果糖醋魚。哇！呢道餸睇 show 咁啊，新派順德醋一定要試一試啊，酸甜口感嘅。主要條魚咧係夠嫩喎，一入口咧全部都係嗰啲鮮香味，好開胃啊！一道餸順德出品肯定係精品，每一道餸都冇踩雷啊！而家開喺南海貴城啊，各位街坊你哋有口福啦〜